大家好啊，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。最近有冇收到好多 WhatsApp 嘅電子新年賀卡呢？我覺得應該係多數係英文或者係簡體字，繁體字就比較少嘅。有冇興趣自己做返張可以寫中文繁體字嘅新年賀卡呢？呢張卡你仲可以加少少廣東話落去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開咗個瀏覽器，就打呢個 LMARENAAI 嘅網站。咁咧呢度咧第一個就係啦，咁樣就 click 入去啦。咁呢度就出咗問題咧，咁就再 refresh 佢啦。咁呢個網頁呢個網站嘅網頁就出咗嚟啦，就係 LM Arena。咁如果咩都唔揀咧，佢就去到呢個叫 battle，即係對決，佢就會咧好似盲盒咁，任選兩個 AI，將你個指令生成出嚟，睇下邊個好。咁我哋今次要揀嘅咧就唔係 battle，係 direct track，撳入去。咁呢個咧佢叫 smart router，唔係揀呢個，我哋係揀呢個 Gemini 3 Pro，跟住 click 入去，跟住呢度有幾個選項，我哋揀呢個 generate images，click 入去。咁咧呢度咧佢就話叫你 describe 嗰個 image，咁唔知點解一撳咗呢個咧佢又轉咗，咁跟住咧又揀翻呢個啦。呢個另外一個名就叫 Nano Banana Pro，咁我預先咧已經就 copy 咗個提示詞，而家擺落去。咁呢個提示詞咧就喺 ChatGPT 嗰度攞出嚟嘅，咁你可以轉啲你啱用嘅祝福語啦，或者你用你自己嘅提示詞啦。咁點解揀呢個咧？因為佢咧就認得繁體字中文，亦都可以生成繁體字。咁跟住咧撳入去呢個，佢就會慢慢生成呢個圖片出嚟。第一次唔成功，再 refresh。咁張圖片就生成咗出嚟啦，時間就比較耐啲。啲繁體字就冇錯嘅，咁 click 入去睇下啦。咁效果都可以接受。咁咧，如果啱嘅就可以 download 啦，唔啱就再試過啦。唔 download 咗佢先，咁就 download 咗啦。啊，跟住我哋去 Grok AI，Grok AI，Grok AI 咧就係馬斯克嘅，咁又係一個免費 AI，佢可以生成好多條影片同無限嘅圖像，跟住撳入去啦。咁嚟到 Grok 嗰個網頁咧，我哋就揀呢個 Imagine，然後呢個附加呢個萬字夾，就撳翻頭先嗰張圖片。咁呢度咧就係製作影片，咁咧就預先嘅提示詞。呢個他咧就係
出男星，如果女人她咧就會出女星，咁就呢度撳落去就可以生成一個影片。恭喜發財，馬年行大運。佢生成嘅速度咧都比恭喜發財，馬年行大運。咁如果 OK 嘅咧，就呢度可以下載啦。恭喜發財，馬年行大運。咁啊，勉強可以啦。啊，咁如果大家想生成啲咩嘢，或者有咩問題即管話俾我知。好，多謝收睇。